落咗機之後要做嘅第一樣嘢就係喺關西機場 JR 站度拎翻我之前喺 Klook 訂嘅5日 JR Pass。呢張 JR Pass 係要10000yen，但係如果你同佢一樣又會去大阪又去京都，有機會亦都會去近郊嘅話呢，咁呢張 Pass 一定回到本嘅。帶咗所有化妝品就係唔記得帶 eyeshadow， 哈哈。
真係唔係特別中意行街，所以我已經放棄啦。我要揾嘢食。